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陳俊軒。大家好，即係我覺得嗰陣時自己都係屬於啲比較高傲啲嘅類型，自己啲琴好勁啊，咁樣覺得人哋好渣啊，咁樣即係都會有啲咁嘅睇法咁。即係去到高中之後或者大學開始對個信仰認真，咁就發覺自己以前咁樣係即係好差 traditional 中國人咁樣，即係高壓啲啦、鬧啦、去 push performance 啊。都得佢唔會去 regret 啊，因為我細個喺小學嘅時候基本上都係咁 push 出嚟嘅，但係我太太就佢屋企就唔係好 encouraging 啊，傾到你 agree 咁先做啊咁所以去到大女 Hannah 出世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好多 conflict 啦，咁我就覺得究竟咩先係啱嘅咧？即係我哋揀咗就係即係 positive parenting 咁樣咯。主要都係 encouragement， 我哋盡量都唔罰咯，控制一啲失控嘅場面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啲困難，因為我哋又唔 threaten， 又唔會話即係你做功課你又冇得食飯啊，好多時都係有啲鬥智鬥力咯，即係你要諗下點樣去控制，但係又唔可以即係用一啲 negative 嘅方法咁，要俾小朋友知道其實你係會想聽佢諗乜嘢嘅。你係會嘗試去幫佢 ，once 你 deliver 到呢個 message 咧，其實對個小朋友係好嘅。